姊妹平安。咁啊，琴日咧，我哋禮拜六，咁我同阿 Carol 阿 Sandy 同阿 Sam 咧就喺度練習呢個6月21號，而家叫6621嘅棟篤笑看人生呢個嘅聚會。咁喺呢啲練習嘅過程咧，有人走嚟喎，拎住張單張行入嚟。今日係咪有棟篤笑咁啊？我話唔係喎，2個禮拜後喎。原來咧，即係我哋啲單張派出去咧有用嘅喎。嗰人真係拎住張單張嚟，不過佢冇留意個日期，佢就以為係琴日。咁佢應該係大概2點嘅時候啦，都幾準時。佢就走嚟想聽呢個棟篤笑啊！咁所以唔好錯過你手頭上張單張。揾機會發俾一個你嘅朋友你可以用手機影咗用短信發俾佢哋邀請佢嚟。咁我哋琴日咧即係敬拜小組咧練詩完咗之後，我哋去避風塘食晏咁樣。因為我哋遲啲會喺嗰度有聚餐，咁所以去嗰度咧同個經理傾下偈啊。留低張 poster 俾佢，佢好喎，佢好願意幫我哋貼張 poster。所以如果你經過避風塘咧嗰個餐館咧，你見到有張 poster 擺喺度。咁我哋即係入嚟嘅時候，有啲人話：羅省語浸信會喎，即係有啲經過啲人啦，即係又見到嗰張 poster 喺度問喎咁樣咁我同個經理講話你禮拜六2點鐘得唔得閒啊？咁佢盡量會抽嚟。佢話佢會嚟即係捧下場咁樣咁所以即係把握個機會啊，即係好好。即係為呢件事祈禱啦，為呢個聚會祈禱，為阿 Sam、為阿 Peggy 祈禱。你有機會發個單張、發個短信出去都邀請人話唔定啊！即係呢一次棟篤笑看人生咧，係扭轉佢人生嘅一次嘅經歷即係有機會嚟到認識主耶穌所以求神使用我哋，亦都求主感動你啦即係諗起邊個邀請或者係去即係宣傳下。等更多人知道。好，今日我哋一齊嚟到睇一段好特別嘅聖經即係創世記第24章咁呢段聖經點解咁得意呢？咁特別呢？第一，比較少人去留心但係呢係全卷創世記最長一卷聖經最長一章聖經第24章。如果你留意嘅話我哋只係讀咗6節嘅，唔係讀咗9節嘅聖經啫即係下集呢，下個禮拜你可以翻嚟聽到下集。咁更加詳細講成件事係好詳細，亦都係全卷創世記最長嘅一章聖經。咁點解我翻嚟睇創世記啦咁話説啦上年呢，你仲記得我哋喺度講聖經話聖經其實係即係被公認為呢最優美嘅文學作品之一而且係最暢銷嘅書喺人類歷史裏面係最暢銷嘅書所以如果你冇睇過聖經呢，就好似有一次上個禮拜我分享有個麻省理工大學嘅教授佢一個高等知識分子佢呢有人同佢講：你有冇睇過聖經啊？我冇喎。聖經係最暢銷嘅書最即係被認為係一個好優美嘅文學作品你冇睇過咁嗰個麻省理工大學嘅教授覺得哇，好似好愚咁即係好似井底之蛙咁連聖經都冇睇過。嗰陣時佢覺得信耶穌啲人咧係好懦弱、好軟弱嘅人嚟，好冇智慧嘅，咁所以好鄙視嘅。咁但係俾人咁樣好似笑一笑連聖經都冇睇過，咁佢就的起心肝睇聖經。唔單止咁，仲睇埋佛經可蘭經佢要比較下其他宗教。但係睇完之後咧，佢覺得基督教係最可靠、最值得信嘅，用佢嗰個理性嘅角度嚟分析，所以後來信咗耶穌。咁所以上年咧，我哋講話聖經即係好特別。聖經裏面咧講咗好多
愛情故事嘅喎，係嘛？有男女之間嘅愛情故事啦，有父子之間嘅愛情故事啦，有兄弟之間嘅愛情故事啦，仲有朋友之間嘅愛情故事。其實充滿咗好多愛嘅故事咁，所以我哋上年呢，就借用呢個題目《萬水千山總是情》呢嚟介紹原來聖經充滿咗好多愛情故事，更重要就係講神同人嘅愛其實可以咁講，成本聖經就好想話俾你聽，神愛我哋，即係講神對我哋嘅愛情故事。咁我哋用一個比較熟悉嘅即係電視劇嘅名咧嚟到去講呢個萬水千山總是情。咁之後咧啱啱我哋主學咧就睇完都未睇完嘅，仲睇緊創世記咁有翻主學嘅，仲記唔記得我哋有4件好重要嘅事創世記講神嘅創造，講人嘅犯罪墮落，然後講神用洪水滅世，因為人犯罪墮落到一個地步咧，罪惡滔天神忍受夠啦所以佢用洪水滅世。然後咧第4件事就係人呢，即係想做個塔艇高登天即係巴比塔嘅事件。咁我哋其實咧喺上年咧，我哋講咗4篇道咧，就係講呢4件事我哋借用大地恩情咧，就講神嘅創造神對呢個大地咧好多恩情點樣？聖經講神俾日頭唔係淨係俾好人喎，好人壞人都俾喎。雨水又俾好人壞人都俾喎所以神恩眷整個大地大地恩情。咁跟住咧，人犯罪墮落嘅原因係咩？因為邊個為正邪定咗界線係神，係咪？神嘅標準誰為正邪定分界？唯有神呢，先有能夠有個絕對標準。因為你同我都有唔同嘅標準係嘛？你覺得正嘅可能我覺得係邪，你覺得邪可能我覺得係正係嘛？咁唯有神嘅標準先係絕對跟住洪水滅世我就借用一套電影嘅戲名投奔怒海因為神保留挪亞一家8口即係洪水嚟嘅時候，真係呢個怒海就出現係嘛？咁神透過一個方舟所以點解我哋中國人個字船呢個字呢，個舟字有個8口喺側邊有古仔講嘅喎。倉頡造字嘅時候，我相信你聽過呢個故事即係點樣一隻船一隻舟即係有8口人喺裏面救咗8口咧呢個船字咁同挪亞方舟呢個故事咧就好貼切嘅咁，所以唔係話冇原因嘅喎所以研究啲古典即係古文學嘅人古字嘅人即係唔係猜個古，係古老個古即係嗰啲即係從個文字嘅演變嘅角度去睇點解呢個船字有個8口喺側邊咁聖經嘅記載就話俾你聽，嗰隻舟裏面，挪亞方舟裏面就有一家8口好，巴比塔事件呢，我哋又借用一個電視劇嘅名即係天蠶變係啦即係再與天比高嘛，因為人想挑戰神要挑戰呢個世界。當然啦，今日嘅科技更加犀利啦，即係喺創世記裏面嗰啲人話發明咗做磚磚可以幫你哋起得更加鞏固高塔呢個巴別塔。巴別塔其實呢，就講緊今日嘅名巴比倫所以點解講到去啟示錄都喺度講巴比倫係一個代表咗象徵咗一個敵對神嘅一個名啦，巴比倫咁今日如果你有去過杜拜咧全世界最高嘅建築物就係呢個喺杜拜呢個嘅大廈呢個塔啦但係呢件事咧都神話唔俾人呢，即係一個口音一致以致今日你講有人講潮州話，有人講台山話即係德國人講德文大家溝通唔到雞同鴨講就係因為呢件事呢，神將人嘅口音變亂咁跟住我話有4個人物除咗4件事，創世記講4件事，講4個人物亞伯拉罕、以撒、雅各同埋約瑟係嘛？我哋上年呢亦都介紹過有一個人物亞伯拉罕，就佢離開咗自己故鄉神帶領去一個新嘅家鄉，尋找他鄉的故事
嗱，今日點解我會想講呢篇嘅信息啦？其實都一陣間我會講到最後先。我好多相信都係神好想同我哋講一段嘅説話。我係好後先至有呢個體會咯。不過一陣間去到結尾嘅時候先同大家分享。嗱，你都知道咧，亞伯拉罕即係離開鄉下嚇，即係離開自己鄉下，叫新移民啦。嗱，相信大家都認識好多移民嚟咗美國係咪？但係亦都聽過一個名詞叫做回流係咪？係咪？即係有啲人嚟咗唔中意呢度生活，適應唔到啊。特別喺香港嚟覺得哇，香港好揾好多喎，係咪？係嘛？咁啊，生活又多姿多彩好多喎。我以前喺德州教會，大部分啲大學生嚟呢度咧，畢完業咧，雖然佢哋有居留嘅身份，但都翻晒香港，因為香港係可能即係吸引啊，同埋好玩啊。咁當然亦都係長大熟悉嘅地方啊。咁所以要堅持唔走啊，呢個持守就係喺呢度反映出嚟。特別亞伯拉罕點樣持守法？而呢段聖經咧，佢講緊佢係幫個仔娶老婆喎，佢係要將呢樣嘢傳承俾佢個仔啊，所以先解釋咗呢個題目：持守同埋傳承，同佢自己領受神嘅應許有關，亦都同佢諗點樣佢個兒女啊，即係佢啲後裔咧，能夠傳承，能夠承接上帝嘅祝福啊。咁所以呢段嘅聖經24章咧，整章聖經係講緊神點樣安排佢個僕人幫佢個仔以撒翻鄉下娶老婆啊。咁所以後來有一個故事就係過埠新娘啦，即係佢真係喺鄉下娶到個老婆翻嚟啦。咁呢個過埠新娘我哋下個禮拜會講。喺睇聖經之前，我哋再一次低頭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你賜下你話語喺當中，你啟示好多你對人嘅心意。特別從呢段嘅聖經，你向亞伯拉罕所啟示你嘅心意，佢點樣去回應？求主喺我哋，讓我哋喺呢段嘅經文裏面都去學習，能夠有所嘅體會。又求主向我哋説話，俾我哋有一個謙卑受教心，開我哋眼睛，開我哋耳朵，開我哋心嚟到明白你嘅説話。求主帶領以下時間，多謝你聽我哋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嗱，一開始就話亞伯拉罕年紀老邁啦嚇，咁我相信當一個人年紀老邁嘅時候，好自然就會諗啊，有一日可能我要返天家啦，或者要離開呢個世界啦，好正常係咪？係咪？當年紀大嘅時候，咁就會諗下好多所謂即係為啲兒女嘅着想啊，為自己啲家產點樣立遺囑啊，好正常係咪？所以亞伯拉罕年紀老邁嘅時候咧，喺呢度就話啊，即係聖經形容啊，向來一切嘅事咧，神都賜福俾佢。嗱，如果你睇翻創世記咧，一路睇亞伯拉罕由第11章去出現到呢度24章啊，你發覺佢經歷好多事情咧，都係上帝喺背後賜福俾佢喎。嗱，譬如去落埃及嗱，因為饑荒落埃及，即係佢又怕俾埃及啲人咧搶佢老婆，咁啊講咗個半個嘅大話，就話啊呢個唔係我老婆，係我個妹咁樣啊。咁啊個埃及法老咧就見你係妹啊，咁我哋做親家啦嚇，認你做舅仔，即係咁啊娶老婆咁樣。但係咁咧，神咧阻止法老娶佢個太太喎。但係呢件事咧，亞伯拉罕就靠佢太太發達，即係靠佢老婆發達。點解？因為法老知道咗個真相之後咧，佢快啲掟亞伯拉罕走，但係仲送埋我哋話貼大床啊，即係送牛羊啊，送好多禮物。你快啲走，唔好喺度，你喺度即係陀衰我哋。意思就係你越喺度得耐咧，我就要面對上帝喺度追討我呢件事咁。因為上帝咧出手攔咗佢，咁所以你發覺佢係因禍得福嘅喎，係咪？本來爭啲老婆冇咗，但係上帝就藉住呢件事咧賜福俾佢，令佢發大達嚇。即係仲有就係佢個侄啊羅德俾人啊即係捉咗佢嘅時候咧，佢帶住佢啲手下去搶救。嗱，你諗下，佢係一個普通人嚟，
都面對一個當時嘅即係陀地啦，可以咁講係嘛？即係四王同五王喺嗰度已經係做緊皇帝啦，係嘛？佢為咗救佢嘅侄咧，去打入去人哋嗰度喎，即係踩入過人哋嘅地盤喎，你諗下係咪好犀利啊？但係其實上聖經好想話俾你聽，唔係佢犀利，係佢背後嘅神犀利啊！佢背後嘅神嗰個保護佢、祝福佢嘅神咧，幫助佢打低嗰啲皇帝咧，能夠成功救翻佢嘅侄出嚟啊！所以其實亞伯拉罕都深深知道佢一切嘅嘢啊，無論係財富，甚至條命啊，都係上帝俾佢嘅啊！所以呢度聖經講咗佢，即係一切嘅事咧，神賜福俾佢。佢深深體會到嚇，唔知你有冇咁嘅感覺咧嚇？譬如好多時候咧，我哋話啊，賺錢係我努力嘅喎，係咪啊？所以好多人咧，即係覺得話做咩我要奉獻俾神咧？係咪啊？我咁努力賺錢係我嘅努力喎。但係有冇諗過咧？有啲人可能好高學歷，如果公司裁員，通常裁啲咩？裁嗰啲最高薪嗰啲，係咪啊？即係你諗住你好有能力，係咪靠自己能力可以有個好穩陣嘅工作？通常公司裁咧就裁呢啲即係比較高薪嘅人，係咪？所以你留得份工咧，唔係因為你嘅能力咁簡單。另外一個角度咧就係，即使你有能力賺錢，啊，如果旱災，你有錢都未必買到糧食嘅喎。聖經咪記載咗一件大旱災啊，7年旱災係咪？哇！嗰陣時幾窮，幾有錢嘅人都食到窮啦，唔好講話食到窮，想買糧食都買唔到。所以有時我哋成日覺得啊，係我嘅努力，係人需要付出努力。聖經其實強調，即係如果聖經新約咧話唔做工咧，唔俾飯佢食。咁聖經講得好清楚，人要努力。但係人單係靠努力咧唔得嘅，反而即係如果一個人體會到人嘅有限嗰種渺小，佢體會到一切嘅即係恩典啊，無論係物質上嘅或者係資源上面嘅，都係神嘅恩典嚟嘅喎，係咪啊？所以亞伯拉罕深深喺度體會到一切嘅福氣咧，都係由神所賜嘅。所以我哋好似亞伯拉罕咁體會到咧，你就會比較係一個感恩嘅人啊！即係你唔會覺得好似係自己努力咁簡單，你咧係感謝上帝俾你呢啲嘅恩賜。嗱，喺呢件事基本上其實第一節咧，除咗講話佢領受神好多恩典咧，其實好想話俾佢而家年紀大啦，年紀老埋，佢咧諗緊嗱嗰陣時佢個仔咧仲係我哋叫做咩啊？即係鑽石王老五啊，即係未結婚。咁啊擔心個仔咧係一個宅男啦嚇，成日病喺屋企啊，即係唔識女仔咁樣。咁啊就揾佢嘅僕人啊，呢度話去全管理佢屋企裏面最老嘅僕人。大致上意思就係呢個咧，梗係神呢個亞伯拉罕同佢相處最耐、最信得過啊！我哋話呢個應該大內總管啦，係嘛？即係管晒成佢所有嘅嘢。咁啊，如果你有即係讀過創世記咧，有提過亞伯拉罕有一個僕人咧，叫做以利以謝。好多聖經學者都相信咧，呢個僕人就係以利以謝啦。啊，因為就係佢嗰個老僕人啦，佢信任嗰個。啊，因為點解咧？因為聖經記載咧，亞伯拉罕當時未有仔嘅時候咧，佢諗啊，邊個可以承受我啲家產咧？啊，我個僕人跟咗我咁耐咁忠心，以利以謝。佢嗰陣時就諗住，如果冇仔，就將啲家產俾晒個僕人㗎啦，啊，所以以利以謝好大可能係。咁但係喺度佢就要求呢個僕人咧，將佢嘅手咧擺喺自己嘅大髀下面。嗱，呢個動作代表一個咩動作咧嚇？嗱，就要講翻一個典故啦嚇。嗱，呢個典故基本上咧，我哋要一間下一章咧會睇到啊。將手啊，即係要求人嘅手擺喺你嘅大髀底下，係當時一個發誓嘅動作嚟喎。啊，點解咁講咧？一陣間會講。嗱，基本上係要求對方咧用慈愛同埋誠實，即係付出慈愛同誠實。即係話，如果嗰個人擺隻手喺你大髀，
向你發誓嘅時候咧，其實代表咗你係願意咧，即係用你嘅愛咧嚟到幫佢，同埋咧你發咗誓所承諾嘅嘢咧，你要做得到，你要守你嘅承諾。嗱，點樣講？因為喺創世記第47章有同樣一件事情發生，就係當以色列咧其實係雅各啊，即係雅各後來俾改名叫以色列啦。所以點解今日以色列嘅民族咧就由雅各呢個即係所謂佢哋嘅大祖宗咧，即係發展出嚟嘅。咁雅各臨死之前咧，就同佢嘅仔約瑟講：你將你嘅手擺喺我大髀下面，用慈愛同埋誠實嚟到對我，向我發誓。當然要做咩啦？佢就話咧，將來咧我百年歸老咧，你要將我副骸骨咧帶翻去迦南地，唔可以留喺埃及啊。咁所以嗱，從47章咧講話，雅各要求約瑟咁做，除咗發誓之外，其實話你要用愛嚟到對我，同埋你要守信用，有口齒，你應承咗我嘅嘢，你一定要做到啊。咁所以大致上個背景就係咁啦。我相信咧就係喺當時古代近東嘅文化裏面咧，佢哋一個起誓嘅方式。嗱，今日我哋起誓嘅方式係點啊？發誓擺喺聖經度係咪？咁但係呢個係幾時先有咧？係幾時咧？就係有印刷術、有聖經，聖經被接納係一個西方文化嘅代表之後先有啊。咁所以早期咧，古時嘅時候咧，當然我哋中國人發誓就係點啊？即係向天啦，係嘛？或者童軍都係啦，係嘛？不過發誓當食生菜就係嘛？咁你又食多棵生菜咁係嘛？咁所以點解咧？佢呢個動作咧，代表咗一個好認真、好嚴肅嘅一個動作。你唔會隨隨便便擺隻手喺人哋大髀下邊㗎，係咪？係嘛？所以你可以想象呢個係一個好唔簡單嘅動作嚟，即係擺隻手喺對方嘅大髀下面。係對方要求你咁做，咁所以嗱，跟住第3節啦。我要你指住耶和華天地嘅主起誓。哇，其實真係好嚴重嘅喎，好嚴肅嘅喎。你諗下，佢而家叫個僕人做咩啊？幫佢個仔翻鄉下娶老婆啊嘛。娶老婆有咩咁大件事啊？係咪？咁啊去相下親咪得咯，係咪？而家喺網上識就好容易啫，係咪？相睇又得，係咪？有咩咁大件事要發誓咧？咁你真係可以想像佢睇呢件事睇得好嚴重，即係要個僕人咧發誓去進行呢件事，向天地嘅主嚟到發誓。所以佢要求對方用一個最嚴肅嘅態度去落呢個承諾。咁承諾嘅內容係咩嗱？我哋睇下。第一嗱，其實又要講一講喺呢段嘅經文裏面咧，1到9節咧，你知唔知邊個字出現最多次？發誓呢個字，發誓呢個字，起誓呢個字出現咗4次。咁所以你有時咧從啲文字一啲字嘅出現嘅次數咧，你大概可以睇到個重點喺度講緊咩？即係無端端有咩咁嚴重咧？娶老婆都要發誓，係咪啊？即係幫你個仔去娶老婆都要發誓，點解啦？不過第一，發誓承諾嘅內容係咩咧？第一，你唔可以幫我仔喺迦南地。咁嗱，呢個又要講翻個典故，就係當神呼召亞伯拉罕由佢嘅鄉下吾爾離開佢嘅鄉下，嚟到而家去神話要俾佢定居嘅地方就係迦南地。咁但係亞伯拉罕深深知道咧，嗱，因為其實咧好多時候咧聖經講啊，唔好娶外邦女子或者用迦南作為一個代表咧，因為迦南當時咧，如果你留意咧聖經嘅記載，迦南嘅文化咧發展到除咗係敬拜一啲即係假神啦、偶像啦，佢拜即係所謂雨水嘅神啊、生殖嘅神啊，仲會點咧？甚至咧係會為咗去祭祀嘅神咧，會將自己嘅仔女咧燒咗獻俾神。咁所以喺咁樣嘅背景底下，如果特別我哋再睇埋所多瑪俄波拉啊，嗰個道德標準係差到嗱，記載有一件事，有客人入嚟，全個醒啲男人會圍埋去喎，話將你個客人交出嚟，等我哋輪姦去啊。其實意思就係，但係個客人係男性嚟嘅喎，
咁你可以想象，去輪姦去唔單止係輪姦同性嘅輪姦，即係你可以睇到所多瑪俄摩拉個罪惡已經去到咁犀利啊！嗰種道德敗壞到咁，所以亞伯拉罕深深知道喺迦南呢個地方，如果我幫我個仔娶咗個新抱係迦南女子，佢都好擔心日後佢個仔點樣嚟去繼續堅持去敬拜呢個耶和華獨一嘅主啊！咁所以佢喺呢度就向個僕人要求：你千祈唔好幫我個仔喺迦南呢個地方娶迦南嘅女子。呢個第一。第二，你要翻去我鄉下嗱，就係呢幅圖畫講啦，猶吾珥啊！點解係繞過去？因為中間係個高山嚟嘅，即係今日搭飛機當然可以啦。以當時係步行坐駱駝嘅方式即係可以咁講係千里迢迢啊！即係繞過個山啊，即係由吾珥嘅地方繞過山落到去下面迦南地咁，所以佢要求佢僕人咧就係翻返去鄉下幫佢個仔娶老婆咁，但係個僕人講如果翻到去揾極都揾唔到，或者即係嗰個女仔想嫁，不過唔肯跟我嚟，唔肯做過埠新娘，咁點啊？咁樣咁我可唔可以帶你個仔翻去同佢相親咁樣？亞伯拉罕話：千祈唔好，千祈唔好帶我個仔翻去。點解咧？好多原因嘅，可能一翻咗去唔捨得走，係嘛？我老婆唔走咁又唔捨得走，係咪？係嘛？咁回流係咪？回流總有吸引嘅條件。當然啦，以撒咧喺迦南地出世嘅佢係即係我哋話叫 ABC 即係佢喺迦南出世，佢都唔知鄉下係點，都未翻過去。但係亞伯拉罕講得好重要，佢話：你千祈唔好帶我仔翻去，驚佢去咗唔翻嚟。但係呢度有一個字咧好特別你要謹慎。呢個謹慎呢個字咧，喺其他嘅經文有其中一個翻譯係咩？持守、保守，要撐住，要堅持咁即係意思話你要堅持我嘅要求，唔好帶我仔翻去咁三個要求喺呢度。亞伯拉罕就解釋啦，第7節，佢話：耶和華天上嘅主曾經帶領我離開我父家本族嘅地對我咁樣講其實好特別。只有我哋人同人發誓係咪？或者我哋用我哋人同天同神發誓。但喺呢度佢話邊個發誓？神自己發誓。神竟然為咗應承亞伯拉罕，神自己發誓。話你可以想像，連神都會發誓咧，就好唔簡單。咁神講咗就係㗎啦，係咪？神使乜發誓啫？係咪？但係神用呢個方式，佢自己發誓嚟到保證，話俾亞伯拉罕聽：我同你講呢番説話係非常非常非常之認真，唔係講下算。所以亞伯拉罕覺得哇，上帝竟然向我發誓。上帝有冇向你發過誓？你擔唔得起啊？哇！上帝竟然向我發誓，亞伯拉罕就係咁樣。所以點解聖經話亞伯拉罕同神親如朋友？上帝直就話：你係我朋友，我唔會有咩瞞過你。咁所以佢話神曾經向我發誓，要將呢個地賜俾我後裔，即係而家佢住緊呢個迦南地。所以你睇到咧，亞伯拉罕就因為當初上帝同佢講呢番説話，話要賜呢塊地俾佢後裔。神亦都向佢發誓，佢銘記於心佢緊緊捉住神嘅應許。佢覺得如果神向我發誓話要賜呢塊地俾我，如果我走咗翻去回流，或者我啲仔翻咗去鄉下唔翻嚟，咁點啊？咁點算啊？我啲產業喺呢度，咁點算？然後咧，第8、第9節咧喺呢段嘅結束咧係點咧？亞伯拉罕再一次講，即使個女仔唔肯跟你翻嚟，你娶唔成老婆都好，你千祈唔好帶我仔翻去。再一次叮囑佢嘅僕人，千祈唔好帶個仔翻去娶老婆。咁然後咧，第9節結尾就係呢個僕人聽完晒亞伯拉罕講啦，就將佢嘅手擺喺亞伯拉罕大髀下面，然後
向佢發誓。嗱，呢個代表咗咧，亞伯拉罕係決意跟從神而不回頭啊，唔係誓不低頭，係誓不回頭啊。即係亞伯拉罕知道神帶咗我出嚟，我就唔走噶啦，我就留喺呢度，誓不回頭啊。所以點解佢喺呢度呢章聖經啊記載一件咁特別嘅事咧？嗱，講真，即係亞伯拉罕幫個仔娶老婆呢件事，點解要記載落聖經裏面？究竟上帝想同我哋講咩？我哋睇下，我哋要時光倒流70+5啊！時光倒流65年之前發生咩事呢？我哋睇翻喺第12章第1節咧，就係亞伯拉罕第一次嗰陣時，佢做名仲未改做亞伯拉罕啦，叫做亞伯蘭啦。神第一次同佢講：啊，你離開你嘅鄉下，你去我要帶你去地方啦。咁嗰時佢出嚟都唔知去邊喎，去到迦南地啦。神話：啊，係你呢度啦。然後咧有一次同佢講：啊，你周圍望下，東南西北望，所有見到嘅地全部都係你嘅。神就咁樣同佢講，然後就同佢發誓，賜俾你嘅後裔。咁所以亞伯拉罕好清楚知道佢生活喺呢個迦南地咧係佢嘅喎。相隔幾多年呢？點解我話65年呢？因為亞伯拉罕出吾爾離開去鄉下嘅時候75歲，佢個仔出世以撒出世嘅時候係100歲，已經隔咗25年。但係今時而家去揾佢僕人幫佢個仔娶老婆，佢個仔幾多歲啊？40歲，時隔幾多年？65年，即係話65年前亞伯拉罕聽到上帝應承佢同佢發誓嘅嘢，65年嚟都未兌現喎，係咪？等咗65年喎，係咪？所以點解亞伯拉罕被稱為信心之父咧？你等一個人等65年都好唔簡單啦，係咪？當然我哋有時聽啲愛情故事啊，哇，等咗半個世紀咁樣，係嘛？但係喺呢度亞伯拉罕等咗神話俾呢塊地俾佢。等咗65年，但係仲未出現嘅喎，佢仲未得到呢塊地。點解咁講啦？咁你要講翻呢件事3年前一件事件啦，即係喺62年啦，由離開咗鄉下62年嘅時候咧，佢太太就離開世界。佢太太嗰陣時120歲。嗱，亞伯拉罕同佢太太相隔10年嘅，咁佢嘅太太撒拉127歲，代表亞伯拉罕係137歲。嗱，喺呢個時候咧，佢太太過身，佢話：我想揾塊地葬我嘅太太都冇啊，因為呢塊地唔係屬於佢。所以點解嗱後面佢講啊，佢同嗰啲當地嘅人啊，嗰個地嘅主人啊、客人啊，即係 Hittites 唔係做客人嘅客人啊，做客字啊。佢同當地嗰啲呢個物業嘅主人講：我嚟咗你哋度都成65年，不過我咧仲係一個外人，我係寄居啊。求你喺呢度俾塊地我得唔得？嗱，英文就話求你俾啊，英文係講得好清楚，賣塊地俾我。佢嗌佢哋賣塊地俾佢啊。咁啊嗱，其實上個禮拜如果你聽我講主日學咧，啱啱就講咗呢樣。咁嗰啲即係嗰個客人啦嚇，即係嗰個地主咧就話：唔使咁唔使擔心啊！嗱，你放心葬你嘅太太啊！你嚟咗我哋咁耐，我哋相處得咁好啊！你隨便揀你最中意嘅地，你葬你太太，即係區400蚊濕碎唔使俾啦。唔係400蚊啊，400舍客勒嘅銀紙啊！咁啊，在乎今日嘅銀價係幾多啦？總之大概係4500克啊，你去計啦。咁嗱，其實好多時候咧，聖經好多嘅，即係就好似400蚊濕碎啊，唔使俾啊，都講到明400蚊啊嘛，係咪？你快啲俾啦，係咪？就唔會出個價啦，係咪？即係如果唔想收就話，唔使計啊，唔會講個數字，一講數字即係講話速磅，係咪？400蚊，你肯買就唔使講價嚇。咁亞伯拉罕就用咗400舍客勒嘅銀紙咧，買咗塊地啊，我後來叫做麥比拉洞啦，就葬佢太太。嗱，你可以想象呢件事咧，對亞伯拉罕咧
個心情係點樣？嚟呢度65年，嗱，如果你嚟，你新移民，你嚟咗呢度幾十年，你老華僑嚟咗呢度，你仲冇辦法置業嘅，你個心情係點？如果再加上有人同你講，喂，我會俾塊地你嘅咁樣，即係你一定有塊地，等咗65年都冇，而家仲要揞荷包自己買，即係你嗰種心情係點樣？啊，所以嗱，不過咧，點解聖經話亞伯拉罕係信心之父咧？就係即使經過65年，都仲未收到上帝話俾佢塊地嘅時候，但係仍然堅持信，甚至希伯來書咁樣形容，亞伯拉罕到死嘅時候，都未收到嗰塊地喎，都未收到上帝俾佢嗰塊地，但佢仍然相信上帝係可信嘅，即使已經離開世界啦，睇唔到幾時亞伯拉罕後裔先能夠得到迦南地，係430年之後，當摩西帶領以色列人出埃及，再翻去迦南地嗰陣時，先至能夠擁有呢個迦南地。所以神嘅應許冇落空，不過用人嘅角度，可能要等好耐，等到你離開世界都冇辦法親眼睇到。一講開咧賣地咧，就要講翻咧我哋而家教會嘅處境啦。所以點解我覺得咧，即係當我想講呢篇道，有感動講呢篇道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明嘅。直至再翻查翻23章，亞伯拉罕要買塊地葬佢太太嘅時候，咁啊講翻起咧，時光倒流幾多年咧嚇？50年，50年前係咩事情發生啊？就係我哋教會誕生嘅時候啊！我哋教會已經50年，我哋今年係慶祝50年。前個禮拜我喺度同大家分享下，我哋而家希望咧同美國教會咧，即係一齊興建個修樂體育館啊！當然係我哋嘅建議啦。但係就可能我冇喺度詳細講，因為實話都冇一撇，亦都冇乜嘢可以討論嘅空間，除非我哋收到美國教會通知我哋佢哋嘅決定係點樣。其實喺我哋嘅動議裏面咧，除咗話希望同我哋合作起咧，如果我哋唔想，我哋好想咩啊？就好似亞伯拉罕講，你賣塊地俾我哋啊，賣塊地俾我哋，賣一忽俾我哋啊！就好似亞伯拉罕同佢喺迦南住咗65年啦，63年啦，62年，佢一塊地都冇㗎，佢係仲係過緊一個流浪式嘅生活㗎。如果睇翻22章，佢喺即係嗰段聖經講去獻以撒之後去邊度住啊？伯特利，唔係別是巴啊，去別是巴住。但係而家佢太太離開世界嘅時候，去邊度啊？希伯倫，相隔20里嘅，即係你可以想象呢65年可以咁講居無定所喎啊！即係按住唔同嘅處境就一路咁搬嗱。其實我哋教會過去50年都搬咗好多次，係咪啊？最初由一間話係叫做多種族嘅教會係咪一齊合作係嘛？但係後來合作覺得原來即係好似想俾人哋想食咗我哋嘅，即係意思就話即係要將我哋所有嘅無論係所有自決權啦，包括我哋嘅即係奉獻咧都要交晒出嚟。咁當時嘅負責人就唔接受呢個條件啦，咁就離開咗啦。咁啊搬完1次、2次、3次，頭先有一次都阿 Henry 都提過嚇，去到一個地方係冇冷氣嘅，好熱嘅啊，都試過啊。咁大概20年前，我哋就20多年前，我哋就搬咗嚟呢度。嗱當然啦，上帝冇應承過我哋咧，俾塊地我哋嘅，冇，你唔好聽錯啊。不過喺呢件事裏面咧，如果神想我哋即係擁有塊地，可以起個室內體育館去發展神工作。如果係神嘅心意嘅話，我哋求神彰顯，所以邀請弟兄姊妹嚟祈禱。咁所以弟兄姊妹放心，我哋唔會話幫美國教會起個地方係我哋冇份，唔屬於我哋，絕對唔會啊！就好似亞伯拉罕，佢出咗個價錢，佢要買咗嗰塊地係佢擁有啊！所以我哋其中一個提議，希望美國教會考慮就係，如果你唔覺得合作係有困難㗎嘛，嗱其實如果你每次嚟，我因為有時成日喺度散步，
嗱，呢啲你比較下而家嗰啲教會，有啲教會已經起到密麻麻，但係我呢個教會一行入嚟，好空曠嘅喎，係咪個 parking lot 好闊好大嘅喎？但係我啲建築物咧，我唔知有幾多年啦，但係好殘舊喎。即係嗱，當然即係我哋成日話唔係睇外在因素嘅，係咪？即係如果你嚟敬拜神，唔係睇外在因素係咪？但係我哋而家係好想喺呢個社區裏面咧去發展。或者要分享下喺我德州一個認識一個教會嘅經驗啊。有一個美國人教會喺一個小鎮裏面。咁當然起嘅時候咧，有自己地方啊，有自己建築物啊，咁啊曾經興旺過。咁個地方亦都即係曾經即係叫做興啊，有興就有衰啦，係咪？咁啊開始啲人口老化，啲年青人啊搬離開呢個小鎮啦。咁呢個教會咧，又我相信以前都過100人嘅，即係因為坐嘅唔細得過呢度。咁但係當我認識佢哋嘅時候咧嚇，發覺佢哋嘅人數咧全部都係大概70歲以上。咁啊每一年咧安息禮拜過之後咧又少一個又少一個咁樣。其實個個都知啦，即係而家就係睇下你送我走先定我送你走先嘅啫。咁佢哋係已經喺度諗呢個教會嘅物業點咧？邊個嚟接收咧？有冇人去發展？所以其實特別喺歐洲啊，好多教會啊賣俾啲佛廟啊、佛堂啊。我相信如果我哋唔好好去經營去發展咧，即係呢個咁樣嘅命運咧，你走唔甩嘅。即係我哋一路都老化咁，又唔發展有新嘅人個地方有得去一路殘舊，咁總有一日就係等出售嘅啫，係咪？所以有時你見有啲教會經過話出售啊嘛，就走過呢條路。問題係咪我哋想走呢條路，或者美國教會係咪想走呢條路？所以可以咁講，我哋提議咧，可以咁講係一個挑戰嚟嘅，去挑戰美國教會。嗱，最特別嘅地方其實當我睇完呢段聖經就。亞伯拉罕話：你賣塊地俾我哋啦。有一種心裏面有一種會心微笑，因為而家我哋就希望美國教會賣一忽地俾我哋。即係我點解明點解呢段聖經係有特別意思？嗱，當然啦，最後嘅結果喺上帝手裏面。如果美國教會話我又唔想同你合作，又唔賣俾你 ，that's fine， 我哋就接受呢個嘅客觀條件嘅限制。我哋會，所以點解我哋話會積極去尋找一個地方，以致我哋總有一日能夠擁有我哋自己嘅地方，可以好好嚟去發展。呢個係我哋即係所睇見嘅需要，亦都係一個挑戰。我冇話容易嘅喎。我好記得當第一次我哋講話有弟兄姊妹講話希望我哋有自己地方嘅時候，我喺度都半講笑講。可能我哋開始咗，我哋唔能夠親眼睇到個成果。其實亞伯拉罕就係咁，所以今日呢篇道咧嚇，持守與傳承，我相信有兩個角度，一個就係個人，你持守你信仰，你係咪持守到底到你離開世界？同時你能唔能夠傳承你俾你嘅後裔，你啲仔女？持守與傳承，但係有一個角度係一個教會角度。我哋50年啦，我哋有冇持守嗰個即係對福音使命嘅承擔？我哋係咪有冇努力嚟到喺呢個社區裏面為主做見證？但係同時我哋有冇傳承咧？我哋有冇為下一代去諗點樣傳承落去？我睇翻呢段聖經，我覺得亞伯拉罕做咗啲咩？65年前神同佢講説話，佢好記得，因為上帝同佢起誓，佢相信神嘅説話。我覺得好重要就係重視神嘅話，因為咧嗱，我哋有時我哋都話唔會話唔相信嘅，我哋可能頭腦上相信，不過重視咧就代表咗你好睇重。所以今次我睇亞伯拉罕幫佢個仔要返鄉下娶老婆呢件事，要用一個起誓嘅方式
係用一個好嚴肅、好謹慎嘅態度去處理呢件事，代表咗佢好重視。當然最後就係要落實神嘅話，佢真係揾佢個僕人翻去鄉下幫佢個仔娶老婆，而且就講到明，娶老婆唔成功唔可以帶佢仔翻去。我相信有時我哋就係要咁樣，我哋要持守，我哋要做到記得神嘅話，相信神嘅話，重視神嘅話，落實神嘅話。但係我哋有冇諗到傳承嗰部分？我哋自己嘅仔女，我哋呢個教會，我哋嘅下一代，所以求主繼續即係喺呢件事裏面嚟帶領我哋。即係理論上今日咧，美國教會會俾一個答覆我哋。咁我哋之後就會開會，亦都會話俾大家聽個情況。但係請大家放心，我哋唔係建議幫美國教會起一個室內體育館，唔係。我哋係要起一個我哋可以擁有嘅室內體育館。所以請大家頂住放。但係我哋有冇能力呢？如果我哋睇能力呢，我坦白講，從人嘅角度係冇。不過好多時候做神嘅工作就係咁啦，唔係睇人，要睇神。所以記唔記得一開始第一節講咩？一切嘅好處，一切嘅福氣都係從神而嚟。即係唔好諗住我哋嗱。如果坦白講，你比對一啲大教會啊，專業人士又多，醫生、律師啊，高收入嘅弟兄姊妹又多，奉獻又多，我哋冇喎。咁所以當有嗰啲嘅時候，當建成嘅時候咧，個個就會感謝嘅咩？感謝嗰啲貢獻嗰啲人嘛，係咪？但調翻轉喺我哋冇嘅裏面咧，我哋能夠做到咧，我哋先更加睇到係神自己嘅供應。所以第一節，一切嘅福氣、一切嘅好處係從神而嚟。你信唔信得過？你信唔信得過？求主幫助我哋，開我哋眼睛，亦都繼續為呢件事祈禱。即係倘若我哋唔能夠繼續喺度，好多人有時我喺度散步嘅時候咧，我都喺度幻想即係一個室內體育館喺呢度嘅時候，會對呢個社區帶嚟一個咩影響咧？我想每個揸車經過人會見到，哇！有個新嘅建築物喺度喎。其實咧更好嘅就係，即係如果我哋呢個室內體育館可以每日經營咧，聽某啲弟兄會講，有啲人有可能會走嚟。我哋可唔可以嚟租用你嘅地方？到時輪到我哋做包租，做包租婆、包租公，我哋可以收人租。因為我哋基本上係週末先用，係咪？1到5可以租出去俾人。咁我哋就轉身變咗，即係由寄居嘅變成係主人。一切都喺神手裏面，求主帶領我哋一齊加入祈禱。天父，我哋感謝你，因為我知道當我哋認識主嘅時候，我哋開始我哋要持守我哋嘅信仰。我哋知道亦都係唔容易，因為即係充滿咗好多嘅挑戰。但係當我哋願意持守我哋嘅信仰嘅時候，亦都係幫我哋去諗起點樣傳承，將我哋呢個信仰傳遞俾我哋嘅後裔，亦都傳遞俾我哋嘅下一代。求主繼續喺我哋教會裏面動工。我哋過去睇到神嘅手。過去呢50年裏面點樣嚟保守教會、帶領教會，深信你仍然會繼續喺我哋前面帶領我哋走。求主向我哋每個人嚟到説話，俾我哋有同樣嘅睇見。亦都求主為我哋開寬闊嘅門，帶領我哋走向前面，俾我哋要走嘅方向。多謝你聽我哋祈禱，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